Teresa 嘅新書預售會，全場成100個 fans 撐場啊！不過呢，今年書展一嚟嘅時候，你知啦，入面全部都係啲乳牛級寫真嚟噶嘛，咁你本身書贏面大唔大㗎？其實今年書展即係我出嘅書，其實都好難話同佢哋嘅寫真集去比較，因為始終我係即係一本雜誌咁樣去出咯，咁就唔係寫真集嘅形式咯，所以我就唔係太擔心話同佢哋有即係衝突嘅嘢。哪怕會係好似我以前咁樣出一啲繪本散文嘅嘢，咁就入邊就即係都係散文形式去記事咁樣咯。係咪講翻自己嗰啲經歷啊？我諗其實寫文即係有少少自己嘅 idea 會喺入邊嘅，咁但係今次寫嘅嘢我就會覺得係幾大方向，咩都講，即係關於愛情嘅咩嘢都講嘅。咁啊情長騙子嗰啲有冇講啊？其實我每一次寫書咧都冇話特別要去講即係一個人物出嚟嘅，我都係講可能大家遇到嘅一啲經歷咁樣，可能呢個經歷係大家你哋生活入邊都有遇過嘅，咁我就想用一個比較樂觀正面嘅態度去即係去勸，即係點講咧，去鼓勵大家嘅。